Hello, my name is Sari. I'm from Myanmar. Kamya ngayusiha chui yelopan. Natayat ngajumpe mal. This is for yellow rice. Kenjul ngajumpe yechap. Katan 雞蛋。 雞蛋。阿 Sally 咧，佢頭先佢就講，佢話咧佢就準備咗啲咩咧？準備咗啲醬汁嘅材料啦，咁呢包啦吓，咁呢個咧佢係黃色嘅飯咧，我哋叫做咩啊？英文叫印尼話叫咩啊？ Yan nasi kuning。nasi kuning 喎，喺印尼餐廳成日經常食噶啦嚇，咁跟住就有一啲叫做印尼蝦片tempeh啦，呢啲係黃豆做嘅，哇超好味啊！因為咧工人姐姐咧9月份要翻印尼啦，所以而家要搏命叫佢拍啲片分享啦。咁你即係準備晒呢啲啦，哇超好味啊！呢個蝦片啊，印尼蝦片又係超好味嘅，哇！咁而家要嚟啦開始。We wash rice first. Caranya tuh. 佢洗下咧，好快啦。放水。放水啦，放幾多水啊？幾多度啊？幾多碗水度啊？呢個係一杯，咁第二杯嘞喎。你中唔中意香港啊？你嚟咗香港？我中意。好中意，笑下啦，笑下啦，喂，喂 ，hello， 佢嚟咗8年㗎啦，佢。而家首先放啲醬汁落去啦喎，印尼，佢呢啲係正宗嘅印尼食法啦，即係我哋喺印尼餐廳食嗰啲咧，其實就係一樣嘅。咁呢啲我哋醬汁咁擺喺啲湯水度。即係我哋做咩係咁樣叫做咩？ Buat masak nasi。即係話佢其實咧就係因為佢要煮啲醬汁咧，愛嚟煮咩啊？我放埋啲飯度嘅嚇，因為嗰啲醬汁條飯咧一定要有啲咁嘅材料，你先可以煮得到嗰個叫做黃薑飯啦嚇，中文叫黃薑飯嚇，印尼話咧就叫做 nasi kuning 係啦。即管試下我哋訪問下你，阿 Sally 你係印尼邊個地區人士啊？邊度地區啊？係Jawa Barat。嚇？Banten。Banten啊，即係耶加達嘅笨登係咪？Jawa Barat咯。真係好啦，跟住咧而家啦，煮啦，未得啦。滾先。要滾係咪啊？好香喎，好似有啲味道香咗翻出嚟啦。即係你屋企係耶加達嗰啲即係遠少少地方啦，係咪？跟住而家落啲米落去啦，係咪啊？
米有冇分用中國米或者咩米啊？唔使嗬唔使咁啦。 ，just 咁樣放落就得㗎啦。好香喎，好似嚇。正呢個叫印尼洋嘅黃薑飯啊！哇！嗱，佢講啦，喺度聞到橫衣啊，橫衣真係印尼話所講嘅好香啦，好香嘅香味出咗嚟啦。呢個係屬於係國家嘅食品定係印尼啲鄉村嘅食物啊？國家嘅嗬，國家嘅 country 嗬。好香喎嗬，真係死啦，好肚餓添。等滾啦。等滾等。要慢火係咪？係咪要慢火啊？係啊。慢火啦，佢而家開咗慢火啦。3度咧，正常嚟講好慢㗎啦。跟住係咪一陣間要擺落電飯煲咧？係啊。整熟㗎。OK。呢個幾多個人食啊？6個人得。 6個人都得嘅。OK。幾多米啊？米要幾多啊？4個係咪？ 4個。OK。而家開始滾啦，而家。一定慢慢火。一定要慢慢。唔可以大火燶。你再講多次，一定要慢慢火。一定慢慢火。如果大火會好快燶。好快燶。唔係乾，燶晒。明白，所以一定要慢慢嚟。係啊。OK。咁呢啲咩嚟㗎？呢啲？呢個係biar tambah wangi。呢個令到成煲飯會香啲咁解係咪？呢支嘢咧，嗱我都知啦，呢個叫香茅 ，OK？香茅啦，佢會令到呢兜飯咧，呢個黃薑飯咧就會出。而家我哋切呢個tempe。tempe切咗。buat digoreng。攞嚟炸啦！佢話要攞嚟炸。切開一嚿嚿變成呢啲啦。我要薄啲嘅。要薄啲呢啲啊，好好食嘅嘢，炸出嚟香噴噴。入邊咧係用啲黃豆整啊，係咪好難買嗰啲街市？好難好難買，好難有嘅，好香啊！就咁食得唔得㗎？可唔可以就咁食㗎？就咁食都得㗎？係啊，我中意食呢個。我中意食。唔使過拎㗎咩？要過拎咧，要紅咩嘢一定過拎。咁咩？你試下食下，食一嚿試下。試下咗啦。你試下食，或者啲觀眾睇下。好味啦。嗱，佢食緊啊嗱。真係喎，原來食得嘅原來。我平時我以為你要煮過啊。我未食過咁樣嘅喎，即係炸咗仲好味啲係咪啊？你睇下，好好味。好正！呢個家庭式嘅印尼飯咧，終於出咗嚟啦！
都叫咩名話？印尼話叫咩話？ Nasi kuning。哦，nasi kuning。Nasi kuning。nasi kuning 喎，笑下你嘅精彩傑作啊！以前係啦，以前咧食啲整nasi kuning咯，即係黃薑飯啦。你最中意食嘅黃薑飯。咁佢而家咧就放少少一啲叫做而家乾葱頭咧，其實好簡單，唔使自己炸到好辛苦啊！就咁樣放啲乾葱頭落去就得啦，唔使炸啦。以前我記得咧，媽咪咧最中意就炸呢啲啊！哇，一日到黑係咁切到薄一薄，然後就炸啦。而家就唔使啦，哇，點方便係嘛？雞蛋。雞蛋咧，印尼話叫咩啊？telur。大聲啲。telur 係咩啊？雞蛋。哦，雞蛋。telur，嗰啲雞蛋。超香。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仲有啲咩㗎？如果有sambal，有上邊sambal。係。完成咯喎！而家咧最後個步驟咧，原來就係加啲印尼蝦片啦。頭先有雞蛋啦，有黃薑飯啦，跟住就再加呢啲啦，加啲咩啊？嗰啲咩？呢啲。tempe。tempe落去。tempe咧呢個就係豆餅啦。豆餅啦。咁啊，成個過程咧完成咗啦。我哋咧俾啲掌聲，我哋就射呢啦射呢除咗咧幫手拍呢個街蘇嘅片咧拍得咁靚之外咧，原來佢煮人嚟餸咧都好好味嘅喎。我而家要試啦，超好味啊！阿射呢，不如你試一嚿俾大家食下啦，你試下啦，食嗱試下先，射呢你食啊，擺個口。好好味啊 ，OK。Good job 啊！好啊 ，thank you。我手機。